心學中文啦喎。Hello，各位同學仔，大家好啊！相信大家已經期待咗林 Sir 嘅中文暑期班好耐噶啦。咁究竟林 Sir 係一個點樣嘅老師呢？相信大家都有一個疑惑嘅。冇錯啦，其實林 Sir 係一個英俊又瀟灑、聲音又有磁性嘅中文阿 Sir 啊！咁呢個夏天就由林 Sir 陪住大家一齊愉快學中文啦。咁事不宜遲，Hello，各位同學仔，大家好啊！咁想問下聲音同埋畫面 OK 嘛？如果聲音畫面 OK，各位同學仔不如示意俾個手勢林 Sir 睇下，OK 冇問題嘅。好，OK，good。咁冇問題咧，我想大家咧，咁啊嚟到我哋第二堂啦，嚟到我哋 Summer Course 嘅第二堂，咁想大家拎翻份第二堂嘅筆記出嚟先啦，然之後拎埋你支金剛棒，拎埋你支文具出嚟先，拎翻份筆記，拎埋支文具出嚟先。好啦，咁我相信今日咧，其實咧停課咧，我相信有啲同學可能今日你係本身係 last day 嚟嘅，咁有啲同學可能你下個星期先 last day 啦。咁即係話大家都即將要入你嘅暑假啦。咁啊，林 Sir 同大家講聲暑期快樂先啦。咁但係咧，林 Sir 都想同大家講一聲就話，雖然即將放暑假，但係大家咧都要提前做好少少準備。就算我哋咧去玩，但係都要用少少時間去提前學下啲嚟緊即將要學嘅嘢啦，或者係之前未學好嘅嘢鞏固翻啦。咁希望呢個夏天呢個暑假啦，林 Sir 都陪住大家去學翻一啲我哋平時要學嘅嘢，OK 嗎？好，咁啊，今日第二堂我哋要講乜嘢嘢咧？第二堂我哋要講嘅就係閱讀理解啊。因為閱讀理解其實咧就大家 P5、P6咧應該都好常見㗎啦，因為閱讀理解唔係一個好陌生嘅題型嚟嘅。基本上我哋 P5、P6嘅同學仔咧，你嘅學校視乎你學校啦，有啲學校可能會考2篇，有啲學校可能會考3篇，即係話我哋無可避免一定會考閱讀理解㗎啦。咁好多同學遇到閱讀理解就會好頭痛㗎啦，死啦點算咧？次次閱讀理解啲篇章都唔同㗎啦，或者有啲同學就覺得啊閱讀理解好易啫，咁啊小花就話好簡單啫，閱讀理解咪即係睇文章，睇完文章做題目啫嘛，好易啫嘛。咁呢一堂林 Sir 其實有幾樣嘢想同大家講嘅。有幾樣嘢想同大家講。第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呢一堂完咗之後咧，要學識喺做閱讀理解嘅時候咧，我哋個思路係點樣？即係話同學仔唔應該好似之前咁樣，我單純睇文章睇，然之後就開始做題目。我要有一個另一個思路去做閱讀理解，咁會幫我哋提升嗰個做題嘅速度嘅。咁呢個第一個，我哋呢一堂完咗之後，希望同學仔會認識嘅一樣嘢啦。第二樣嘢，我哋今堂咧會講閱讀理解入邊嘅描寫文呢種文章體裁啊。咁我哋話描寫文其實作為閱讀理解文章體裁入邊咧，佢算係一個大 boss 級㗎啦。因為閱讀理解嘅描寫文咧，其實大家會覺得好難嘅，因為有時佢寫風景啊，或者係寫一啲人物咧，佢會用好多嘅比喻、修辭啊，或者一啲成語啊等等嘅嘢，咁你就會覺得睇到好頭痛㗎啦。咁所以林 Sir 第一堂第一次同大家講閱讀理解，我想揀咗描寫文同大家講啦。咁我希望呢一堂之後咧，大家可以掌握究竟乜嘢係描寫文，描寫文嘅寫作重點係乜嘢嘢。咁呢樣第二樣嘢啦。第三樣嘢呢一堂咧，我會同大家講幾樣嘢嘅，就係描寫文最常見嘅3種嘅題型啦，比較常見嘅，我會同大家去講咯。OK 嘛？咁好啦，咁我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啦。咁話說啦，閱讀理解其實大家有時會覺得難嘅，冇得温書嘅。但係其實你細心回想翻，你回想翻你咁多年做閱讀理解嘅經驗，其實你會發現閱讀理解其實問嚟問去咧，都係呢幾款嘅。第一，佢會有啲從文章揀詞語嘅題目啦，從文章揾詞語嘅題目啦。咁第二就係一啲選擇題同埋啲長問題啦。而長問題去到我哋而家 P5、P6咧，基本上咧好少填充㗎啦，大部分都係直接叫你長答嘅，俾3條橫線你，然之後要你答翻題目。咁大部分都係咁樣㗎啦，OK 嘛？咁你有個基本嘅概念先啦，基本嘅概念先。而另外第二樣嘢大家要知嘅一樣嘢就係話，做閱讀理解嘅時候，林 Sir 頭先所講嘅，我哋唔可以一直睇題目，我哋唔可以一直去睇篇章，我哋要睇咗題目先。
我哋要睇咗題目先。點解要睇咗題目先咧？因為大家要注意一樣嘢，老師佢出卷嘅時候咧，佢唔會係唔跟次序出嘅。你試想像下，老師佢唔係跳跳虎嚟㗎，老師佢唔會係跳跳虎嚟㗎嘛。佢出卷嘅時候，佢一定係跟翻個文章嘅脈絡去出卷嘅。即係話佢嘅選擇題嘅第一題咧，佢通常會喺文章嘅開頭去出。即係話，如果你而家係答緊選擇題嘅第一條，你會唔會去文章嘅最後嗰一段揾答案咧？你唔應該係以呢個思路去揾答案嘅。如果你而家做緊選擇題嘅第一條，咁你應該有個概念，我要喺文章嘅開頭少少去揾答案。所以點解我要睇咗題目先咧？就話幫我哋快速去理解嗰篇文章，梳理翻嗰篇文章。所以第一步，我哋做閱讀理解嘅時候，要先睇咗題目先，得唔得？咁第二步，我哋做閱讀理解嘅時候咧，我哋要分辨到個文章嘅體裁。乜嘢係文章嘅體裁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嘅描寫文啦、說明文啦、記敘文啦、抒情文啦、議論文啦，咁呢啲就屬於文章嘅體裁，OK 嘛？咁呢啲就屬於文章嘅體裁。我哋要係分辨到文章嘅體裁。咁分辨文章體裁咧，其實係好基本嘅一個知識，大家要識噶啦。如果你唔識咧，就大件事。咁林 Sir 咧就要捉你去外太空噶啦。如果你真係唔識咧，咁你睇翻林 Sir 之後一啲片，我會教翻大家點樣去分辨翻唔同嘅文章體裁嘅。咁你分辨到文章嘅體裁咧，你先可以用到林 Sir 之後教你啲口訣，去回答相應嘅一啲文章體裁。譬如我哋今日係描寫文，咁林 Sir 一陣都會同大家講一講啊，描寫文嘅重點係乜嘢嘢，我哋可以用啲咩口訣去快啲去掌握，去回答一啲描寫文嘅題目。呢係我哋點解要去認識文章嘅體裁啦。了解咗呢個概念之後咧，我哋先至落去描寫文呢個部分。咁究竟描寫文其實嘅目的係啲乜嘢嘢咧？咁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咁樣嘅描寫文啦？俾大家去睇睇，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咁樣嘅描寫文？如果寫一篇人物嘅，佢寫話啊，我的爸爸是個男人，他有一雙眼睛，有一個鼻子，有一個嘴巴。他星期一至五都要上班。嗱，如果大家平時寫作文咧，咁啱要你寫一篇我最喜愛的家人，而你寫咗一篇咁嘅文章咧，就大件事啦。咁我想問下，街上面呢位或者呢位或者林 Sir，其實都係一雙眼睛、一個鼻子、一個嘴巴嘅。咁請問邊個係你嘅爸爸？定係喺街上面遇到男人就叫爸爸？咁描寫文其實你可以有個好清楚嘅概念。好多時如果大家作文嘅時候咧，老師話你篇描寫文唔夠具體、唔夠詳細咧，就話講緊你啲特徵唔明顯啊。咁所以其實一篇好嘅描寫文咧，有一個好清楚嘅概念就係話，佢會交代個特徵交代得好明顯嘅。明顯到咩程度咧？你睇篇文章好似咧，你都喺嗰個地方一樣。譬如作者想寫一篇風景嘅描寫文，你睇完之後好似你自己都喺嗰個地方一樣。哇！你都好似去咗嗰個地方，好似見到嗰個山水，見到嗰個畫面，咁先係一篇好嘅描寫文。同樣，如果描寫文係寫人物嘅一樣，你要寫到個人物咧係好清楚嘅。我可以攞住你篇文章咧，然之後都揾到你嘅爸爸究竟係邊一個，我可以分辨到嘅，咁先係一篇好嘅描寫文。咁另外一樣嘢啦，寫描寫文咧，大家一定㗎啦，你係唔會寫咁長嘅文章咧，去踩佢噶嘛？會唔會寫一篇文章啊？我超級討厭嗰個地方咯，我好討厭嗰個地方，我好討厭樓下公園嘅，我寫篇文去踩佢先。嗰個樓下公園又污糟又核突，寫成下散300字咁樣。我正常我係描寫文，我係絕對係唔會寫一篇文去踩佢嘅。亦即係話咧，描寫文兩個重點啦。第一個，佢想俾讀者理解嗰個景物同埋人物有啲咩特徵，等你好似咧真係去咗嗰個地方一樣，好似真係去咗嗰個地方一樣，見到嗰個人一樣。第二，佢想你都中意嗰個地方咯。我好中意個地方，我寫呢篇文章咧都好希望你同我一樣係中意個地方嘅。咁呢兩個重點咧，就係描寫文嘅一個重點嚟嘅，即係我大家要捉住呢樣嘢。我點解寫呢篇描寫文？咁如果我分辨到佢係咩文章題材嘅時候，我就可以即刻理解到呢樣嘢啊！佢嚟緊一定係同我講呢兩樣嘢㗎啦，OK 嘛？咁好啦，咁翻嚟我哋今日嘅題型重點啦。咁我哋今日會講3種嘅題型啦，另外我會再講多少少描寫手法嘅作用題。
咁分別邊三種咧？第一種就係我哋好常見嘅啦，不論係乜嘢嘅文章體裁都好，說明文又好，記敘文又好，議論文又好，抒情文又好，描寫文都好，佢都會問你嘅，就係主旨題同埋斷指題。咁好常見嘅。第二個題型今日同大家講嘅就係原因題。咁另外額外我會講多少少描寫手法嘅作用題。咁描寫手法同學仔一見到就好頭痛㗎啦。唔知大家而家內心數唔數到啲描寫手法嘅手法出嚟？而家俾10秒時間你諗一諗，你而家學咗去到即將升 P5、P6啦，你學咗幾多種嘅描寫手法？你分唔分到？你記唔記到？你而家10秒時間你諗一諗。安靜晒，係啦。我相信大家而家腦海入邊咧，好多可能諗到好多嘅，就話啊描寫手法咩外貌描寫啊，咩肖像描寫啊，咩心理描寫啊，跟住或者啊好多啊，仲有景物嗰啲描寫咧，哇好亂啊，好難啊，即係你會覺得哇好難啊。咁其實咧描寫手法好簡單，你要分到兩樣嘢，有人物描寫同埋景物描寫。咁呢兩樣嘢咧，其實係好多嘅，好多唔同嘅描寫手法。所以咧，同學仔會覺得描寫文咧好難嘅原因就係話，佢有好多手法要我哋去分辨。咁人物描寫啦，我哋要記住分到人物同埋景物描寫呢兩種先。咁而林 Sir 喺筆記嘅第14至第15頁咧，其實已經整理咗啲描寫手法㗎啦。人物描寫同埋景物描寫，林 Sir 整理咗㗎啦。咁你温書嘅時候，其實你可以温翻筆記嘅14到15頁啦。你温翻啲描寫嘅手法，咁呢個係林 Sir 俾大家一個少少嘅禮物啦。希望大家咧温書嘅時候快少少，你可以温到 OK 嘛？温書嘅時候快少少，可以即刻可以掀翻温翻我哋小學常用嘅，或者常考嘅描寫手法，人物描寫、景物描寫，咁你作答嘅時候，你就一定要分得清楚啦。嗰個描寫文係講緊人物啦，定係講緊風景？如果講緊人物嘅話，就用翻人物嘅描寫手法；講緊風景就用翻風景嘅景物嘅描寫手法。咁呢個你要分到噶啦，OK 嘛？好啦，咁啊，事不宜遲咧，我哋就落去我哋今日第一個部分，就係話我哋一啲題型嘅拆解啊。咁掀去你份筆記嘅第三頁，筆記嘅第三頁，我哋一齊望一望第一種嘅題型，斷指同埋主旨題。我哋最常見嘅斷指同埋主旨題，筆記嘅第三頁。好，咁斷指同埋主旨題咧，相信大家其實經常見㗎啦。咁第一樣嘢，我哋要分得清楚，其實乜嘢係斷指，咩係主旨先。咁其實題目好清楚意見嘅。咁啊問你主旨嘅，就話佢會直接同你講話，啊呢篇文章嘅重點係啲乜嘢嘢啊？如果佢問你斷指嘅，佢會清楚同你講明，啊第四段嚟緊第四段嘅主要內容係乜嘢嘢？咁你第一步你要分到清楚，題目而家問緊你嘅係斷指定係主旨？咁呢一個你係要最基本你要分得清楚嘅一樣嘢嚟嘅，OK 嘛？去到我哋呢個年紀，一定要分到究竟題目問緊你斷指定問緊你主旨，我一定要分到嘅。好啦，咁我哋先可以落去用一啲技巧啦，得唔得？咁我哋第一步，我哋做呢啲題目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喺選項入邊圈咗啲關鍵字先，圈咗啲關鍵字先。同學仔就會有個疑問啦，咁關鍵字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老師叫你圈關鍵字嘅時候，你就會好似小花咁樣，啲選項咁短，其實關鍵字咪即係咁樣咯，咁樣咯，咁樣咯，咁樣咯。咁樣就係圈咗關鍵字。同學仔嗱，小心啲。嗱，咁林 Sir 今日俾嗰個口訣大家，其實你圈關鍵字咧，你最重點係圈翻選項入邊嘅對象同埋啲特徵、一啲形容嘅詞啊。即係話你圈關鍵字，其實係圈翻選項入邊嘅一啲對象同埋一啲特徵，呢啲先係一啲關鍵嘅詞。咁你唔好成句咧，成個選項成句都同我間晒佢，咁你嗰啲就唔係圈關鍵字，你純粹係畫畫啫，你純粹係畫畫嘅啫，OK 嘛？咁你圈關鍵字，你記住，你係圈翻選項入邊嘅對象同埋啲特徵出嚟。然之後第二步，
當我做段子嘅時候，我一定要用呢一個符號咧，去劃翻個段落嘅層次。即係話，當我遇到啲段子嘅題目，譬如佢問緊你啊，第四段嘅主要內容係乜嘢嘢啊？啊，作者寫第一段主要嘅目的係乜嘢嘢啊？咁你就要知道，我除咗圈低選項入邊嘅關鍵字之外咧，我仲要用呢個符號去劃分翻嗰個段落嘅層次，去幫我哋理解到啊，邊個答案可以覆蓋最多嘅內容，OK 嘛？咁呢兩個最基本嘅嘢之後，我先至同大家講一個描寫文最關鍵嘅口訣。呢個口訣咧，其實基本上咧，所有嘅題型咧，我哋一分辨到佢係描寫文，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口訣去幫我哋去檢查試卷又好，或者幫我哋去回答問題都好，OK 嘛？咁你同林 Sir 一齊抄低呢個口訣，好關鍵嘅，OK 嘛？再嚟咧，掃對象，捉翻個特徵，同埋有感悟。乜嘢意思咧？大家試想像一下，一篇描寫文，佢會唔會咧完全冇對象嘅？即係咧寫空氣，描寫空氣，咁唔會噶嘛。一篇描寫文，佢嘅對象一係人，一係景，即係佢一定係有個對象嘅。咁你要揾到個對象，我嚟緊呢篇文描寫嘅對象係乜嘢嘢？你要揾到嘅。第二個，頭先林 Sir 所講嘅描寫文好關鍵一樣嘢，佢一定有個特徵嘅，即係話我描寫文我唔會寫到模棱兩可，我要俾讀者判斷到究竟嗰樣嘢係點樣樣嘅。你要寫到好具體，有個特徵嘅。咁所以我哋要揾翻個特徵出嚟。第三個就係話，我寫咗成篇文咧，我唔會完全冇嘢想帶出嚟噶嘛。我寫一篇描寫文，一定係想同你講話啊，呢個地方好靚啊，不如你都嚟睇下啦，或者同你講，哇呢個地方好壯觀噶，我好中意啊。佢一定會係表達佢自己嘅感悟嘅，OK 嘛？呢一樣嘢大家要知道嘅一樣嘢嚟嘅。好啦，去翻呢一度，林 Sir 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就係話，當我哋做文章嘅主旨或者段子嘅時候咧，頭先林 Sir 咪講咗呢個口訣嘅。咁呢個口訣咧，當題目係問你成篇文章嘅主旨嘅時候咧，你一定要有齊呢三樣嘢㗎啦。即係你試想像一下，如果當條題目問你成篇文嘅主旨嘅時候，佢有冇可能冇對象？一篇描寫文冇可能嘅，佢一定係有特徵㗎嘛，嗰篇描寫文。另外，佢一定係想帶出作者嘅某啲感悟嘅。我係好中意嗰個地方啊，定係想讚美嗰個地方，一定有啲感悟嘅。咁呢一個即係話你做主旨嘅時候，你一定要係可以概括到成個口訣嘅。但係如果我做段子嘅時候，譬如題目問你啊，第四段講乜嘢嘢啊？第一段講乜嘢嘢啊？咁呢個時候咧，佢一定有對象，佢一定有特徵，但係佢唔一定有感悟。即係話嗰一段入邊，佢未必帶到個感悟俾你，未必帶到個感悟俾你，但係都有機會有嘅，得唔得啊？呢個大家要留意嘅。咁 OK 冇問題，抄完之後我哋就落去實戰試下。我哋試下呢一條，我派阿小花同大家一齊試下做下呢一條先。我呢一度重點嚟嘅，呢一個一定要記住。我哋做描寫文嘅時候，當我分辨到個文章題材嘅時候咧，你要當念經一樣，將呢個口訣你可以寫喺嗰個文章嘅隔離，提翻自己啊，嚟緊呢篇文咧，我就要用呢個口訣嚟回答所有嘅問題，同埋幫我掌握成篇文嚟緊講緊啲乜嘢嘢重點。咁一陣我會同大家用呢個口訣嘗試去解答咗大部分嘅問題。OK，我哋而家試下落嚟呢一度，試下落嚟呢一度。咁我派下小花出嚟啦，小花出嚟。好，我哋話第一步，林 Sir 話咧，唔好先睇咗段落先，先唔好睇段落，我哋先睇咗題目同埋睇咗選項先。咁佢呢一度咧係問你呢一段，即係佢係問緊你段子啦，問緊你段子嘅。咁佢話啦，好啦，我哋咧選項入邊要圈低啲對象同埋啲特徵啦。咁呢個對象就係萬里長城啦，萬里長城個特徵就係好陡峭啦。然之後呢個對象
作者啦喺長城嘅北白樓見到壯觀嘅景色啦，好特徵啦，遊客喺攀登長城嘅時候嘅心理狀態啦，OK 嘛？咁我圈完之後咧，我就再睇啦，再劃分翻個段落嘅層次。段落嘅層次點樣劃分咧？其實就係話，其實就話咩咧？其實就話每一個句號為之一個層次，每一個句號為之一句，每一個句號為之一句，每一個句號為之一句。咁你劃分翻，幫你去清楚理解翻呢一段其實重點係點樣去分配，得唔得？好啦，咁我哋劃分完同埋睇完題目之後，我哋大概其實已經知道啦。我哋已經會知道呢一段咧係寫人定係寫景啊？同學仔，呢一段係寫人定係寫景？我哋睇完題目，我哋未需要睇內容住噶啦。我哋劃分完個段落層次，睇完個題目，睇完個題目嘅選項之後，我哋已經會大概知道嚟緊呢一段咧係寫人定寫景啊？10寫人定寫景啊？10以諾寫人定寫景啊？呢一段你估下係寫人定係寫景啊？係啊，good 好。係啦，個寫我哋已經會知道係寫景噶啦，係嘛？我哋會知道呢一段嚟緊係寫景為主嘅，寫景為主。其實我哋已經分辨到噶啦，即係話如果佢係問我哋一啲描寫手法嘅話，我哋知道係用景物描寫嘅手法噶啦，一定係用翻景物描寫手法。咁但係呢，而家佢問我哋主要內容啦。好，我哋用翻個口訣啦，用翻個口訣。第三步用翻個口訣，我哋就係話揾翻個對象出嚟，揾翻個對象出嚟。呢一段嘅對象有長城啦、北白樓啦，但係我哋會見到其實佢個對象係以北白樓為主嘅，長城其實唔係最重要佢想描寫嘅對象，佢最重要想描寫嘅對象係長城上面嘅一個北白樓。我哋就寫翻低啦，佢個對象其實係以北白樓為主啦，佢對象以北白樓為主啦。咁特徵我就寫翻低啦。揾翻，咁呢度林 Sir 慢慢同大家寫啦。但係你考試嘅時候，其實你唔需要話啊，我又要慢慢寫啊，點樣點樣，你唔需要嘅。你做得耐嘅時候，其實你做好快噶啦，你就好快去揾翻入邊啲關鍵字噶啦。咁我而家慢慢同大家試下啦。咁好啊，特徵我哋又間翻低啦。啊，佢話長城好陡斜嘅，然之後北白樓咧就係、長城嘅最高點啦。然之後咧就係、可以見到啊，長城就俯卧在山峰上面，與大地融而為一，好壯觀嘅。咁呢啲都係屬於佢個特徵啦，都係屬於佢嘅特徵嚟嘅。即係我描寫呢樣嘢嘅特徵，都係屬於佢特徵嚟嘅。然之後最後就話個感悟，我哋頭先講過嘅段落大意，佢未必有感悟，但係主旨成篇文嘅主旨一定有個感悟，作者一定有啲嘢想帶出嚟嘅。而段落大意佢未必每一段作者都會帶啲嘢出嚟，未必每一段都有。但係呢一段咧，佢有嘅，而有個提示大家要注意，即係話如果你喺文章入邊咧，段落大意入邊咧，你一見到呢啲標點符號感嘆號咧，你知嗰一句會係重點嚟㗎。佢表示緊慨嘆緊我而家嘅心情。呢句一定係重點嚟㗎，同時都係佢內心嘅感受。即係話呢一段咧，佢有感悟嘅，佢嘅感悟就係乜嘢嘢啊？好靚咯，好壯觀啊個景色，呢個係佢嘅感悟嚟嘅，佢覺得好壯觀。咁然之後，我哋揾到呢三樣嘢之後，對象、特徵同埋感悟之後，我哋望翻嗰個段落大意入邊。好 A，萬里長城嘅修建歷史，講緊歷史嘅。但係其實就算唔用呢個口訣，我哋就算用翻我哋劃分嘅層次，我哋一望，其實都可以好清楚見到呢一段由頭到尾冇講過萬里長城嘅修建歷史嘅。好 B，萬里長城好陡峭嘅，好陡峭有喎。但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呢一段，佢重點想描寫嘅對象係寫緊北白樓啊嘛。佢重點想描寫嘅對象係寫緊北白樓。咁所以你就會知道其實佢唔一定係一個最啱嘅答案。但係我哋打個問號先啦，再睇埋下邊先。然之後 C，佢記述作者喺長城嘅北白樓見到嘅壯觀景色。
有特徵，而且有佢嘅感悟，佢覺得好壯觀嘅。你會見到明顯呢個答案係一定會好過答案 B 嘅。好 D 指出遊客攀登長城時嘅心理狀態。咁頭先我哋講過啦，其實呢一段係講緊景噶嘛。你見到佢呢度個選項係講緊人嘅話咧，你已經可以好清楚知道呢一個一定唔會係個答案嚟噶啦。因為其實呢一段由頭到尾係講緊景色噶嘛，做乜無啦啦會出現遊客，甚至係心理狀態。咁所以你已經會知道交叉咗佢，你最多係 B 同埋 C 去篩選。而根據對象同埋判斷同埋感悟嘅話，我哋會見到其實係乜嘢啊？主要對象係不白流，同埋佢有個感悟就覺得好壯觀嘅，所以答案咧會係 C 啦。OK 嘛？咁 OK 呢度冇問題咧，我想大家一陣咧同阿小花一齊咧試下間關鍵字先。我哋先試下間咗題目，同埋試下用呢個步驟，用翻呢個步驟。第一步，圈低題目選項入邊嘅關鍵字。第二步，劃分翻個層次，然之後用翻個口訣咧，去嘗試去揾翻個重點出嚟。咁而家我哋用好快嘅時間，我哋用1分鐘嘅時間，純粹單純劃分咗個題目嘅一啲關鍵字，同埋劃分翻個段落層次先。1分鐘嘅時間，你嘅筆記嘅第四頁，筆記嘅第四頁。OK，咁我哋又翻嚟一齊睇下啦，睇下你揀得啱唔啱先，睇下你揀得啱唔啱啊啲關鍵字。好，我哋話第一步咧，我哋遇到呢啲題目，我哋先睇咗題目先，先睇咗題目先。咁呢度題目佢都係問你段落大意啦，佢問緊你呢一段嘅主要目的係乜嘢嘢啊嘛，段落大意。好啦，我哋一樣揾翻個題目入邊嘅關鍵字先，咁你睇下你頭先揀得啱唔啱啊，或者有冇跟到啦。好，咁呢度對象係香港啦，佢個乜嘢講緊香港嘅自然星空啊。咁呢度啦，佢講緊海天一色嘅漆黑，即係好黑嘅海天一色嘅。跟住呢度講緊香港嘅山景係好靚嘅。咁呢選項 D 係講緊香港嘅城市燈光璀璨同埋壯麗。咁第一步我哋已經完成咗之後咧，就望翻上面，劃分翻個段落嘅層次。分段落層次都係幫我哋做段落理解呢啲題目嘅一個最好嘅方法啦。我哋要劃分翻佢啦，咁好簡單，好快劃完之後，我哋就會判斷到呢一段小花都識嘅，我哋就會知道呢一段一定唔係寫人噶啦，佢一定係描寫緊個景色嘅，OK 嘛？描寫緊景色嘅，咁好啦，咁我哋就用翻嗰個口訣啦，就係究竟呢一段佢最主要描寫嘅對象係邊個？我最主要描寫嘅對象係邊個？最主要嘅對象，最主要嘅描寫對象。誒，咁 Sir，第一句中心句，海是黑的，天也是黑的，仲唔係寫緊海天一色？啊，即刻就圈往 B。如果係咁樣咧，大件事，咁真係世界末日㗎啦，真係世界末日㗎啦。好，咁我哋話對象咧，你一定係望晒成段㗎啦。咁呢一度其實你會見到後邊嗰啲句子咧，其實已經冇再去提及海天㗎啦，冇再去提及海面同埋天空㗎啦。所以你會知道其實佢一定唔係最主要嘅描寫對象。咁啊，第二句啦，啊天上有啲星星，但大多都不明亮。啊星星會唔係星星咧？咁冇埋第三句，第三句講緊咩啊？只有對面嘅香港成了萬火星點嘅聚合。山上面有燈，街上有燈，建築物上有燈。我哋見到呢度其實有個排比，而個排比都係圍繞住燈。
香港嘅燈。其實我哋會知道嚟緊下邊呢啲咧，都係講緊香港嘅燈光為主，都係講緊香港嘅燈光為主。而頭先嘅第一句同埋第二句咧，其實都係前設，都係一啲誤導你，呃下嗰啲咧懶醒嘅小朋友。最尾咧考完試出嚟就喊喊㗎啦，懶醒嘅小朋友，通常嗰啲小朋友就覺得啊，第一句一定係中心句㗎啦，一定掂㗎啦，冇死㗎啦，中心句，圈搞掂，時間落下一條。咁嗰啲小朋友就會中咗陷阱㗎啦，得唔得啦？咁呢一度你一定係用翻呢個層次劃分翻，你好明顯見到呢一句就唔會係可以覆蓋到成段㗎啦。不過最主要嘅對象佢係講緊香港嘅燈光嘅景色啊，咁呢個先係佢最主要嘅描寫對象。然之後捉翻個特徵，第二步我哋話揾翻個特徵出嚟。咁呢度嘅特徵其實一樣好明顯啦。咁你間翻啦，就啊密密麻麻嘅，然之後咧萬丈光芒嘅，即係好閃、好靚嘅、好閃嘅。咁呢啲都係佢嘅特徵嚟㗎啦。咁最後有冇感悟啊？咁呢一段佢冇特別強調感悟啦，但係我哋會知道一樣嘢，作者一定係中意嗰個地方啦，佢一定係中意嗰個地方，佢先至會寫嗰個景色嘅，佢一定係中意嗰個地方先至會寫嗰個景色嘅，得唔得啦？咁我哋望翻啦，我哋望翻呢度嘅 A、B、C、D 嘅選項啦。A 香港自然星空嘅景觀唔會啦，係咪？因為頭先我哋所講嘅啦，香港自然星空唔係成個主要嘅對象啊嘛。即係話我哋揾翻其實一 A、B、C、D 其實得翻乜嘢啊？得翻 D 係講緊香港城市燈光㗎咋。咁其他其實都唔係主要描寫嘅對象，所以其實我哋單憑第一個揾翻個最重要嘅描寫對象，其實已經可以搞掂咗呢一條噶啦，得唔得啊？但係我哋可以最後查卷嘅時候，我哋可以 double check，有時間嘅時候 double check 翻，究竟特徵啱唔啱，咁唔啱唔啱，再去 double check 檢查一次。好，咁呢一條咧，林 Sir 想大家咧翻去咧試下當功課咁樣做，你翻去試下當功課咁樣做一做，你筆記嘅第四條。一樣用翻林 Sir 想同大家一齊做嘅步驟啦。記住一樣嘢，林 Sir 想大家做到一樣嘢就係話，我平時喺屋企做練習嘅時候咧，你盡量寫得清楚一啲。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平時喺屋企做練習嘅時候咧，你盡量用翻咁樣嘅步驟去寫。咁我考試嘅時候當然唔需要啦。我考試嘅時候，我已經平時已經記晒腦㗎啦，好熟㗎啦。咁我可以唔需要寫晒呢啲出嚟，跟住抄喺隔離，浪費時間可以唔使嘅。我可以單純間低佢得㗎啦。我間低個對象佢，間低個特徵，同埋間低作者嘅感悟係乜嘢嘢。我單純間低佢，唔使抄晒出嚟嘅。但係平時做練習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多一步。咁呢一度咧，咁 Sir 想大家翻去當功課咁樣做一做。第四頁嘅第二條，我哋又落去第二種嘅題型。落去第二種題型，咁第二種題型咧，今日想同大家講嘅都係描寫文啦。其實不論描寫文或者係記敘文，其實都好常會問你嘅，就係問你一啲為什麼啊，問翻你原因啊，問翻你因為啊。好多同學仔就會好頭痛噶啦，頭痛啲乜嘢嘢咧？佢就會心諗：哇！我點知作者諗緊啲乜嘢嘢啊？我又咪佢，我外星人咩？我點估到佢諗乜嘢嘢啊？同學仔就會頭痛㗎啦，尤其而家去到高年級，去到高年級咧，好多時候咧，一出現呢啲為什麼嘅題目、原因啊、因為嘅題目咧，佢其實就係問緊你背後嘅一啲深層意義，好多時候都冇得直接抄嘅，你要去推斷翻作者背後諗緊啲乜嘢嘢，咁所以同學仔就會經常呢啲題目入邊咧覺得好難。咁林 Sir 今日咧都想同大家講一講，究竟描寫文嘅時候，如果我遇到呢啲題目，呢啲原因題，佢問緊你背後一啲深層意義嘅，我可以點樣去做咧？我可以點樣去做咧？第一步啦，一樣啦，我一定要喺題目入邊揾翻個關鍵嘅字詞出嚟先。呢一個係我哋做閱讀理解一定要做、一定要做嘅嘢，就話揾翻題目入邊嘅關鍵字。而描寫文關鍵字，頭先林 Sir 所講嘅，就話你喺題目入邊揾翻個對象。而家問緊邊個對象同埋個特徵。好多同學咧，有時咧懶醒嘅時候，你就會捉錯咗對象㗎啦。
人哋明明問緊你小明，你又答你就喺文章入邊揾咗阿小花，揾咗阿小花嘅想法，但係人哋明明問緊你小明嘅想法，你又揾咗小花嘅想法。好多時同學仔都會有呢個少少嘅錯誤嘅，所以關鍵字詞咧其實真係幫緊大家嘅，大家一定係要留心。咁啊，關鍵字揾翻題目嘅對象同埋特徵出嚟，咁我哋先可以用翻一個答題嘅步驟。咁我哋答呢啲深層次嘅題目咧，即係話推斷作者背後嘅原因咧，我哋一定第一步揾翻文章入邊嘅內容，先喺文章入邊揾翻個內容出嚟先，揾翻相應嘅內容出嚟先，然之後根據呢個內容咧，你去推斷翻作者背後嘅一個想帶出嚟嘅情感或者道理。咁你話林 Sir 好亂喎，點樣去抽取文章入邊嘅內容啊？我就係揾唔啱啲內容喎，點算啊？咩係林 Sir 頭先所講嘅？上堂一開始已經講咗噶啦。我哋話描寫文其實邊三樣最重要嘅嘢啊？個口訣就係咩啊？對象同埋特徵，同埋最後先係個感悟噶嘛。即係話，如果寫描寫文咧，作者想帶出一啲嘅佢內心嘅想法，我想帶出一啲內心嘅想法，我想讚啊小花又好，我想讚個風景又好，我一定係用一啲特徵嚟，我一定係用啲描寫手法嚟讚佢噶嘛，係咪啊？我一定係用啲特徵，即係話你其實就喺文章入邊咧，抽取翻啲特徵出嚟，咁你就去根據呢啲特徵去推斷翻作者佢想帶出嚟嘅一個背後嘅情感或者係道理，得唔得啊？咁呢度口訣咧，林 Sir 咧唔同大家再抄一次，其實都係個口訣嘅啫。我哋描寫文最關鍵嘅嗰九字真經，揾翻個對象係人物定風景，捉翻個特徵出嚟，佢點樣寫嗰個人，最後個感悟係啲乜嘢嘢？佢透過點樣寫嗰個人，想帶出啲乜嘢嘅道理或者係情感，得唔得？咁我哋一齊落嚟試下，望一望你筆記嘅第五頁，掀去筆記嘅第五頁，我一齊嚟望一望呢一條嘅原因題。我哋一齊望一望呢一條嘅原因題。哇！同學仔一見到呢啲咧，得橫線嘅題目咧，可能就好驚噶啦。我哋一齊掀落嚟先，一齊掀落嚟呢條先，唔好驚住先，唔好嗌住先。同學咧好沮喪噶啦，好辛苦啊，覺得救命啊！好多同學咧，林 Sir 遇到個情況噶，有同學咧一見到啲題目咧，選擇放棄，舉舉手放棄，直接交白卷嘅。有同學會咁樣選擇。希望同學仔經過今堂之後咧，你會覺得描寫文嘅長答題咧，其實並不難做，你只不過係抄翻段落入邊嘅特徵，同埋根據個段落特徵推斷翻個作者背後嘅情感，同埋佢想帶出嚟啲道理。我哋一齊嚟試下呢一條，並不難做嘅，一齊嚟試下呢一條。你跟住林 Sir 一齊試下呢一條先。好，我哋話第一步，林 Sir 頭先所講嘅，佢問你為什麼？佢問你為什麼，即係啲原因題啦。而描寫文嘅原因題有機會就係乜嘢啊？佢叫你推斷背後嘅深層次嘅嘢，有機會冇得抄嘅。咁好啦，我話題目要圈關鍵字，咁佢關鍵字係對象同埋特徵啊嘛，對象同特徵。咁呢一條佢問你林伯林伯佢賣魚蛋嘅場景，作者無啦啦做咩要寫林伯賣魚蛋嘅場景？你有心諗，我點知作者做咩無啦啦要寫林伯賣魚蛋唔賣燒賣啫？我唔知嘅喎，即係我會唔知嘅。但係你細心諗一樣嘢，描寫文頭先你唔知頭先諗翻林 Sir 頭先所講嘅描寫文寫一篇文寫咁長咧，佢唔會專登嚟踩林伯嘅，即係話林伯賣魚蛋個場景一定有啲特別嘅地方，有啲特徵係顯示啲嘢作者想帶出嚟嘅。我哋而家要揾啲咩咧？就要去翻段落入邊去揾翻林伯出嚟，同埋揾翻林伯賣魚蛋嘅嗰個場景出嚟。我哋要先揾翻呢兩樣嘢出嚟先。咁好啦，我哋揾翻林伯出嚟先啦。林伯就60歲，林伯就60歲啦。咁咧佢就靠住賣魚蛋去維生嘅。咁每日下午咧就着住啲色嘅汗衫，咁咧就
等啲人嚟買魚蛋啊。其實好明顯我哋見到呢一度咧，都未講阿林伯賣魚蛋嘅，都只係講緊佢係一個咩背景嘅人，同埋佢做一啲準備嘅動作。咁好啦，去到呢一度咧，阿林伯待客好熱情㗎，每一次有啲客人嚟買魚蛋咧，佢都笑容滿面嘅，跟住又會用毛巾嚟清潔啲竹籤嘅末端，然之後咧遞俾客人。阿林伯嘅魚蛋檔都大排長龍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林伯賣魚蛋嘅場景咧，係喺呢一度。亦即係話咧，個重點，我哋一陣揾答案嘅重點咧，前面呢度咧其實係無關嘅啦。我哋會喺翻後邊呢一度去揾翻林伯佢賣魚蛋嘅場景，然之後根據呢個賣魚蛋嘅場景有啲咩特徵，去推斷翻作者點解要去描寫林伯賣魚蛋。咁好啦，咁我哋做呢啲題目嘅時候，咁應該點樣做咧？其實你就好簡單，你直接抄翻林伯賣魚蛋時嘅特徵，直接抄翻林伯賣魚蛋時嘅特徵。咁林伯賣魚蛋時嘅特徵係點樣啊？佢會笑容滿面啦，呢個第一步啦。佢見到啲人咧就笑到四萬咁口噶啦。你好啊，同學仔，你買魚蛋，我個頭好圓啊。佢就會笑到四萬咁口。咁呢個係佢第一個賣魚蛋嘅特徵啦。咁你要揾到出嚟嘅。咁第二個，阿林伯賣魚蛋嘅時候，佢會用佢嘅毛巾去抹一抹個竹籤嘅末端，然之後先遞俾你。咁呢個都係佢賣魚蛋嘅特徵啦，即係佢會清潔支竹籤。我抄完呢兩個特徵落去，根據呢兩個特徵，我哋會有啲想法嘅。根據呢兩個特徵，我哋可以諗到阿林伯係一個點樣嘅人？佢係一個壞人嚟嘅。佢做咩無啦啦用啲毛巾嚟抹下啲竹籤啊？佢個毛巾咁污糟、咁蠱惑嘅，佢想我食佢啲汗水係嘛？壞人嚟嘅。咁大家嗱，大家可能會咁樣諗啊嘛，但係小心啲啊！林伯佢話佢用竹籤清潔嘅係佢用毛巾清潔嘅係竹籤嘅末端啊嘛，即係你個最後嗰個位，咁唔係清潔你嘅竹籤嘅頭嚟嘅，咁得唔得啊？所以林伯其實佢寫呢段咁長，都係想讚美林伯嘅。我哋唯一要諗嘅嘢就話，根據個特徵，我哋諗翻作者想讚林伯啲乜嘢嘢，佢想讚林伯啲乜嘢嘢。咁第一步，我哋直接抄翻嘅，直接抄翻就係話作者描寫林伯賣魚蛋時點樣啊？佢嘅特徵係點樣啊？直接抄翻，佢會笑容滿面嘅。並且係點樣啊？並且係會用毛巾去清潔竹籤嘅末端。好，咁我哋會呢一度一定要寫到啦。最後帶出嚟嘅，用翻林 Sir 口訣，個答案一定係有個感悟嘅，即係有個想法嘅。作者咁樣寫一定有個目的嘅。其實佢想帶出林伯係一個好嘅人啦，即係話佢係一個待客係好熱情嘅，或者我哋話佢係一個尊重客人嘅人，即係佢尊重啲客人嘅，表達對林伯工作態度一個認可或者係讚賞佢。佢一定係讚緊佢工作上面嘅態度，認可緊佢嘅。其實咧三個步驟，大家你最後你查卷嘅時候咧，你檢查試卷嘅時候咧，你提自己一樣嘢，你呢個答案，你有冇清楚寫到個對象出嚟？林伯係個對象，有冇特徵？有冇特徵？佢嘅特徵就係笑容滿面。誒呢度寫錯咗，
佢特徵就係笑容滿面，笑容滿面，同埋會用毛巾去清潔竹籤嘅末端。咁呢個係呢度佢賣魚蛋時嘅特徵，人物描寫嘅特徵。然之後透過呢個特徵去帶出個感悟，就係作者想帶出嚟，俾你都知道嘅。諗白一個好尊重客人，對啲客人好熱情嘅，熱情奔放嘅。然之後佢工作態度好認真嘅，你要嘗試去整理到呢一個出嚟，呢個就係最後嘅感悟。你要見到啊，你就想像林伯就喺你面前，一個笑容滿面嘅林伯。然之後咧，佢咧就遞個魚蛋俾你，仲要抹埋個竹籤嘅末端，好開心咁關心咁你。你會覺得呢個人一定係一個好嘅人㗎啦，一定係好嘅人。佢哋係工作態度好認真嘅，每一支竹籤都拆喎。各位同學仔，每一支竹籤，每一個人嚟賣魚蛋，佢都捽喎。呢個係工作態度好認真嘅人。咁呢一度大家最後嘅感悟一定要係透過個特徵捉到出嚟。咁好多時同學仔答呢啲問題咧，唯一一樣嘢就係抄漏咗個特徵。你唔抄個特徵，唔將個文章嘅特徵抄落嚟，咁千祈唔好咁樣做，千祈唔好咁樣做。你一定要具體寫翻林伯賣魚蛋時個場景個特徵係點樣，一定要用翻個特徵寫翻落嚟，抄翻落嚟。雖然好長，但一定要抄翻落嚟，因為呢啲題目通常3至4分嘅。你如果寫一兩句咧，一定攞唔足分嘅，一定攞唔足分嘅。咁呢一度啦，我哋一齊再嚟做一做呢一條，呢一條你記嘅第6頁嘅呢一條課堂實戰嘅呢一條。我一樣一齊嚟做一做，派阿小花出嚟，小花就介紹一個人，小花想介紹一個人物俾大家識。咁呢個人物咧就係我樓下嘅蘭姨啊。咁啊，唔知大家平時咧翻屋企嘅時候，會唔會見到樓下嘅保安？個保安係好似蘭姨咁樣咧，咁温柔啊，定係好似阿林 Sir 咁樣咧，古古怪怪咁樣咧，又成日咧又扮晒嘢咁樣嘅咧？咁咧，大家唔知係你嘅樓下保安係點樣？咁我哋話咧，呢一度咧，其實就講緊咩咧？就講緊蘭姨嘅一樣啦。我哋望翻做呢啲題目嘅時候，先望翻個題目先，揾翻題目嘅關鍵字。佢而家問緊點解啊？作者見到蘭姨就有一絲絲暖意心入邊啊！作者點解見到蘭姨就笑晒口咁樣一絲絲暖意咧？唔通啊？作者佢愛上咗蘭姨，所以就一絲絲暖意，佢中意咗佢啊！哎呀，嗱，小心啲啦。咁我哋望翻上面，望翻上面，間完關鍵字之後望翻上面，咁我哋揾翻蘭姨出嚟先啦，揾翻蘭姨出嚟先。啊，蘭姨熟悉嘅面孔，樓下嘅保安嚟嘅，咁啊40幾歲。咁我想問下，蘭姨40幾歲會唔會令作者有一絲絲暖意咧？應該唔關事㗎啦，即係呢一度都唔關事㗎啦。前面呢度你好明顯會知道呢啲都唔關事，冇理由。如果各位同學仔見到一個40幾歲嘅40幾歲啊，好似媽媽嘅年紀啊，一絲絲暖意啊，咁應該就唔會嘅，係咪？即係話後邊嗰啲咧，先至係佢會有一絲絲暖意嘅原因啦，先係要佢令佢一絲絲暖意嘅原因啦。好啦，咁我就話啊，蘭姨咧佢好好㗎，佢經常咧就會將個長髮紮成一個髮髻，俾人個好乾淨整潔嘅感覺。蘭姨咧就喺呢個大廈工作咗15年啦，同啲居民好熟㗎，同我都好熟㗎。佢睇住我大㗎，睇住小花大㗎。咁每日咧佢都坐喺嗰度咧，好安靜咁坐喺嗰度咧，去守護住我哋呢個大廈嘅安寧啊。OK 嘛？咁我哋揾翻呢啲關鍵嘅字詞，揾翻蘭姨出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答呢條問題啦。咁一樣用翻林 Sir 頭先嘅口訣，就係話我哋答呢啲問題咧一樣嘅，根據個特徵去推斷翻背後嘅情感，去推斷翻背後嘅情感。而家我哋就要推斷翻點解作者見到佢會有一絲絲暖意。咁蘭姨嘅特徵我哋要抄落嚟嘅。留意一樣嘢，俾個小提示大家啊！如果你喺學校做卷嘅時候咧，你見到呢一種呢個字眼，根據文章內容，你嘅題目一定要有文章入邊嘅嘢抄落嚟，一定要抄落嚟。咁描寫文嘅話咧，就係抄翻個特徵落嚟，你先可以推斷到點解作者有呢一個一絲絲暖意。佢係中意咗蘭姨啊，愛上咗蘭姨啊，定係點樣咧？我哋先可以推斷到，得唔得？咁一樣啦。第一步就係話抄翻個特徵出嚟，蘭姨嘅特徵，我哋頭先所講嘅
正常，會令你有一絲絲暖意，即係你見到佢會覺得好安心嘅，有種安心，有種即係見到佢有種安靜，唔會好驚嘅感覺啦，安心嘅感覺。咁邊啲特徵會令你有安心嘅感覺咧？給人乾淨整潔嘅感覺啦，即係話蘭姨份人好乾淨，你先安心噶嘛。你試想像下，如果一個鬍鬚佬喺樓下做保安，你見到佢會唔會好安心啊？鬍鬚佬大大隻隻、高高咁樣，見到咧，小朋友食咗飯未啊？未食飯，快啲翻去食飯咯喎！你都嚇親啦，係嘛？你都嚇親啦。呢個應該唔會係令你有一絲絲暖意嘅原因。咁你好明顯見到呢個乾淨嘅整潔嘅感覺咧，係 good 嘅，係正面嘅嘛。係一個 good 嘅正面嘅一樣嘢嚟嘅，正面嘅形容嚟嘅。好啦，跟住蘭姨喺呢個大廈做咗好多年啦，佢同啲居民好相熟嘅，亦即係話佢同作者咧都好熟悉，係咪？佢同作者都好熟悉，咁所以作者見到佢好熟悉嘅一個人，就好似咧好一個老朋友一樣，佢先至會覺得係好溫暖。每日翻到屋企，一未翻到屋企，一踏入個大廈就見得到一個好熟悉，睇住你長大嘅一個人，你會覺得好溫暖、好安心。咁呢個其實都係一個 good 嘅一個特徵嚟㗎啦，一個好嘅特徵，一個 good 嘅特徵嚟嘅。即係話我哋要將啲好嘅特徵去抄翻低落嚟，呢啲都係好嘅特徵，呢啲都係好嘅特徵，我要抄翻落嚟咯喎。咁就係話對象，抄翻個對象落嚟先。對象係邊個啊？而家嚟緊呢一段寫緊最重要嗰個人係蘭姨啊嘛，而家問緊蘭姨啊嘛，咁你一定要寫翻蘭姨啦，因為蘭姨係點樣啊？蘭姨佢係點樣啊？佢特徵係乜嘢啊？蘭姨給人一個乾淨整潔嘅感覺咯。而且做乜嘢啊？而且已經喺呢個大廈做咗好耐，同啲人好熟悉咯。所以給人一種乜嘢？好熟悉嘅感覺，呢個好熟悉嘅感覺大家應該要寫到嘅。咁所以作者先會有絲絲嘅暖意啊嘛，係嘛？咁呢度一樣，即係話我第一步要寫到嘅難醫個對象係邊一個？第二步我要喺文章入邊揾翻相應嘅特徵出嚟，揾翻個相應嘅特徵。咁難醫嘅有啲咩特徵係正面嘅，係 good 嘅，就係話佢好乾淨整潔啦，佢喺呢度做咗好耐啦，所以作者先至會有一絲絲嘅暖意，佢先至會咁熟悉、咁安心。咁安心咁翻屋企，唔會咁驚青，唔會死啦！入大廈門口都好驚啊，樓下個保安好恐怖啊，即係唔會有呢種感覺。好，咁呢一度咧一樣，呢一條咧，我想大家咧翻去屋企試下當功課咁樣做。好，一樣一陣嘅第二條呢一條咧簡單啲嘅，我留翻俾大家翻去做。佢係一個選擇題嚟嘅啫，你一樣用翻林 Sir 嘅方法，就係話第一步你揾翻題目入邊嘅關鍵字。呢一段個對象係邊一個？個對象係邊一個？然之後佢有咩感覺？乜嘢原因會令佢有呢一個感覺？會令佢有呢個戰戰兢兢嘅感覺。就算你唔識呢個詞語都唔緊要，你可以試下用翻頭先嘅技巧去做翻。咁呢一條當係功課咁樣去做，當係功課咁樣做呢條選擇題。咁之後我會再拍一條片俾大家去講翻呢一條，同埋一啲其他嘅題目。
咁最後咧，我想同大家講一種作用題啊。作用題咧，其實咧，佢唔常會咁樣出嘅，但係咧一出咧，大家就好頭痛噶啦。一出呢啲作用題咧，大家就會好驚噶啦。點解啊？因為我哋要分辨個描寫手法，我哋好多嘢要記，我哋就會好暈噶啦，就會心諗啊死啦，好頭痛噶啦，即係就算變超級晒人都搞唔掂噶啦，好頭痛噶啦。咁咧，所以呢一種題目咧，大家會好驚嘅。但係林 Sir 想同大家講就係話，其實你遇到描寫文嘅作用題咧，你唔需要擔心嘅，你唔需要太過擔心，因為描寫文嘅作用題，你試想像一下，描寫文嘅作用題，佢問你人物描寫嘅手法，或者問你景物描寫嘅手法，咁你諗下啦，作者用咗咁多嘅描寫手法，佢寫到咁具體啊，譬如佢我想介紹我最喜愛嘅家人。我想介紹我最喜愛嘅家人，我想介紹我妹妹啊，我想介紹小花啊。咁我寫小花咧，就係一個兩個孖辮仔嘅，紅彤彤嘅臉龐嘅，好得意嘅。其實寫咁多，用咁多外貌描寫，其實都係想讚佢嘅啫嘛，都係想讚佢，想讚佢。我唔會寫嚟踩低佢，即係話其實都係一樣，用翻林 Sir 嘅口訣，只不過你加多咗一步，你要嘗試分辨翻嗰一段用咗乜嘢描寫手法，你只不過加多咗一步，就係要分辨描寫手法。另外嘅話咧，其實你都係用翻嗰個口訣，喺文章嗰一段入邊揾翻個對象出嚟。我而家係寫緊阿小花啊，定係寫緊阿林 Sir？阿林 Sir 好似超級晒人咁型嘅，你究竟係寫緊邊個人物？或者你寫風景嘅？啊，我想寫外太空風景啊，即係你究竟係寫緊咩對象？第一步，咁然之後你再揾翻個特徵，佢點樣寫阿小花？點樣寫小花？最尾個作用其實一定係想帶出嚟，一定係想讚翻阿小花啦，或者係想同你分享呢個風景好靚、好壯觀、好漂亮，你都一定要去，或者係想同你帶出某啲嘅道理，佢想你明白呢個道理。呢啲道理，呢個一定係最後嘅感悟，亦即係話最難嘅，只不過係描寫手法嘅分辨。而描寫手法嘅分辨咧，其實有幾個技巧嘅。林 Sir 一陣而家同你講一講呢度咧，口訣我唔同你再抄多一次啦。你大家記喺腦海入邊，好似念經咁樣，好似想像阿林 Sir 咧，就好似佛祖咁樣不斷同你念經。嗱，一分辨到描寫文，一分辨到描寫文，你就用呢個口訣，掃對象、捉特徵、有感悟，去嘗試去答所有嘅問題，嘗試去 double check 得唔得？一定係用呢個口訣去做。呢一條我哋一齊試下。佢就話啊，有個老人家咁一樣啦。我哋做嘅時候一樣，第一步要睇咗題目先。題目佢叫你問你用咗咩描寫手法，即係問你咩描寫手法，即係你揾翻描寫手法出嚟啦。問你呢個描寫手法有咩作用，有咩用處啊？我做咩無啦啦要咁樣用呢個描寫手法？有咩用處？結合文章說明，咁樣一齊望翻呢一段，即係話我要喺答案入邊，我答案要有三樣嘢，除咗要有對象、特徵同埋感悟之後，我仲要寫埋個描寫手法，呢四樣嘢一定要寫齊咗。咁一樣啦，個對象揾翻出嚟，個對象係個老人家啦，個老人家。咁呢個老人家有啲咩特徵咧？佢啲外套滿是裂痕。佢啲外套好殘舊噶啦，破晒噶，穿晒窿噶啦，冇陰功啊！咁咧選到咧就嚟散開噶啦，即係呢啲縫線咧露出咗啲深褐色嘅啲布料啊！即係話咧件衫咧入邊啲布料都飛晒出嚟噶啦，哇！真係冇陰功。之後咧佢就話啦啊，外套啲顏色咧都已經甩晒色啦，原本係深藍色嘅啦，而家變到灰灰暗暗咁樣，啲顏色已經褪去。上面仲要沾住啲污垢同埋塵土，咁呢個就係老人家嘅特徵。呢個老人家嘅特徵，咁我想問下，佢而家講緊嘅呢啲老人家嘅特徵，其實都係講緊佢嘅乜嘢嘢啊？講緊佢嘅乜嘢嘢啊？個樣啊，定係講緊個衣着啊？都係講緊佢嘅衣着啦，我哋話係咪？咁而衣着咧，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啊，我哋冇衣着嘅描寫嘅，我哋冇衣着描寫嘅，而衣着咧都係歸喺人物描寫入邊嘅肖像描寫，或者有啲學校咧，佢會叫乜嘢咧？佢會叫外貌描寫嘅，有啲學校會叫外貌描寫嘅。
我相信兩個答案咧都接受嘅，兩個答案應該都接受嘅。即係話其實衣着咧，佢都歸喺肖像或者外貌描寫入邊。咁呢兩個答案都接受嘅，咁大家記住啦，記喺腦海入邊啦。即係衣着其實都係屬於肖像描寫。咁即係話我哋已經分到個描寫手法噶咯喎。描寫手法第一步已經揾到出嚟噶咯喎。第二步揾翻老人家呢個對象出嚟，寫翻老人家。第三步寫翻老人家有啲咩特徵，佢嘅外套滿是裂痕，顏色早已褪去，上面仲要沾住一啲污垢同埋塵土，呢一個都係特徵，一定要抄喺你嘅答案上面。然之後根據呢啲特徵，我而家想大家諗一諗，作者想帶出一樣咩嘢？你想象一下，作者描寫咗個老人家，呢個老人家你面前，又係外套又係殘殘破破，又係滿啲顏色都甩埋，跟住咧又有污垢又塵土。你估下作者佢想帶出一樣嘢？佢想同你分享，而家呢個老人家佢點樣啊？呢個老人家好正嘅，好靚仔啊，好似林 Sir 一樣咁靚仔嘅啫，好似林 Sir 一樣咁靚仔，係咪想分享呢樣嘢啊？同學仔係咪想分享呢樣嘢？你覺得佢背後想帶出嚟有咩作用？有咩作用啊？佢寫咁多呢啲外衣着，其實想帶出嚟有咩作用？佢想帶出呢個老人家嘅生活點樣啊？誒，有同學仔答到啦，窮困啊！即係話其實我寫咁多嘢咧，都係想帶出佢好窮啫嘛。如果你見到一個人，你想象下，你腦海想象下一個人喺啲衫又穿窿又剩咁樣企喺你面前，你就會第一個反覺，你唔係覺得佢好靚仔噶嘛？你唔覺得佢靚仔噶嘛？你會覺得佢應該好慘好窮噶嘛？其實你好明顯，其實個答案點樣寫咧？就話作者運用了外貌描寫手法，描寫老人家嘅乜嘢啊？描寫老人家外套滿是裂痕，顏色早已褪去，上面仲有一些污垢同埋塵土。作用係乜嘢嘢啊？帶出老人家生活好窮困、好貧困咯。基本上你就已經攞足3至4分嘅啦。因為呢啲題目通常有3至4分嘅。咁呢度林 Sir 唔同大家寫晒佢。林 Sir 額外之後會再拍多條片同大家講一講關於作用題啊，同埋一啲功課上面嘅嘢。咁但係記住一樣嘢，今日嘅總結一樣嘢，林 Sir 同大家講一個總結一樣嘢就係話咩咧？我遇到閱讀理解咧，千祈唔好驚。你一驚咧，你就好似阿孫悟空咁樣噶啦。一驚你好頭痛啊，林 Sir 一見到篇文咁長，尤其而家小五、小六啲文章越嚟越長噶啦，好頭痛啊，死啦！其實大家記住一樣嘢，其實閱讀理解咧唔頭痛嘅，唔需要頭痛嘅。你只要記住林 Sir 一樣嘢，你先分辨咗文章嘅題材先。我知道阿說明文嚟嘅，描寫文嚟嘅。而唔同嘅文章題材會有唔同嘅重點，就好似今日描寫文一樣。你一分辨到佢係描寫文咧，你諗翻林 Sir 嘅口訣，數對象捉特徵有感悟。你做題嘅時候，你最後查卷嘅時候，你一樣用翻呢個口訣去查卷，一樣用翻呢個口訣檢查啊，究竟係咪有呢幾樣嘢咧？個文章目的有冇齊呢幾樣嘢咧？或者我做題目嘅時候，原因題、作用題，我有冇寫齊呢啲嘢咧？一樣去查翻。另外記住一樣嘢，千祈唔好好似小花咁樣，唔好好似小花咁樣咧，做題目嘅時候咧，我先睇題目咯，由文章一直睇完文章睇題目，睇文章睇題目，睇文章睇題目，你一定會做唔切噶啦。咁到時咧，林 Sir 唯有派林 Miss 過嚟，夜晚咧同你加緊啲去訓練。林 Miss 嚟揾大家啦，各位同學仔，今晚見喎。好，咁記住啦，記住一樣嘢，今晚翻去咧，或者呢排得閒啦，我哋就嚟放暑假啦。你玩之餘咧，記得一樣嘢，做埋啲功課佢。遇到一啲咩唔明嘅，你可以揾林 Sir，OK 嘛？林 Sir 除咗同你熱身運動之後咧，都會幫你嘗試去解答翻呢啲困難嘅，O 唔 OK 啊？咁但係你一定要做，你一定要試下做咗先，OK 嘛？一定要試下做咗先。做嘅時候你嘗試用翻個步驟，慢慢一步一步去做。咁你遇到啲咩唔明嘅，你睇翻重溫又好，你 WhatsApp 林 Sir 又好，放心，林 Sir 唔會嬲嘅，OK 嘛？林 Sir 一定耐心答你嘅，OK 嘛？咁啊冇問題嘅話咧，我哋今堂咧去到呢一度啦，咁啊林 Sir 再祝大家好，有問題有咩問題而家問咗？
喂，諗餅賣魚蛋嘅時候笑容滿面係咪啊？邊一條？呢一條係咪？呢一條係咪？呢一條係咪？點解唔可以用因為去答個文章？即係話點解我唔可以答因為諗白賣魚蛋時笑容滿面，而且會用毛巾清潔竹籤係咪？哦，其實係可以㗎，同學仔，其實係可以㗎。呢個其實只不過係寫法嘅問題嘅啫。之後如果我變成另一個寫法，因為諗白賣魚蛋時笑容滿面，並且會用毛巾清潔竹籤，所以帶出諗白係待下熱情，讚美工作態度。咁我哋都可以咁樣寫，但係最好嘅寫法，其實就係用翻呢個寫法啦。因為作者描寫諗白賣魚蛋嘅時候咁樣嘅情景，先寫翻佢個情景先啦，再帶出呢個情景背後嘅原因。咁呢個只係寫法上面嘅唔同，其實冇乜問題嘅。即係我哋答呢啲長答題嘅時候咧，寫法嘅轉換其實冇乜問題，但係一樣嘢小心啲。學校咧好多時候咧，唔知大家你份卷會唔會有俾人見到？你份卷有冇試過俾人見到呢個情況啊？有冇見到老師寫呢樣嘢？有冇啊？冇啊嘛？有啲學校嚴格啲嘅咧，知唔知呢個咩嚟㗎？句減一，知唔知咩嚟㗎？有冇見到呢啲嘢啊？字減一，句減一。學校考試嘅時候有冇老師喺你？唔係。嗱，有啲學校咧嚴格啲嘅咧，佢會好嚴嘅咩咧？會咩咧？好似林 Sir 咁樣好嬲嘅，好嚴嘅。寫錯字，錯字扣一分，文句扣一分。即係話咧，如果老師讀你個句子咧讀落唔通順咧，佢會扣你文句分嘅。咁所以點解林 Sir 盡量用一個比較完整啲嘅句子同大家寫，就係話句子你確保有啲學校佢嚴格啲嘅，咁我個句子盡量用翻個清晰啲嘅句子同佢講翻。即係譬如如果佢問你作用題嘅，你就話好清楚一步二步三步咁寫落去，就話啊，作者這一段運用了描寫手法，描寫老人的外套滿是裂痕，顏色早已褪去，上面還沾咗一些污垢和塵土。其作用是帶出諗白生活貧困。呢度一樣，佢目的就係話我盡量寫嘅時候，盡量用一個完整啲嘅句子去答，避免有啲學校咧好嚴格，會扣你文句分，咁所以我哋會用完整少少嘅句子答。如果你話我可唔可以寫因為先啊？因為描寫諗白賣魚蛋時笑容滿面，用毛巾清潔竹籤，所以就帶出咗諗白待下熱情，讚美所以想帶出諗白待下熱情，讚美諗白。但係其實你會覺得咁樣寫咧，答呢條問題會相對嚟講冇咁通順，因為佢而家想問你乜嘢啊？佢係想問你點解描寫諗白嘅賣魚蛋嘅場景啊嘛。咁你第一步要先答咗諗白賣魚蛋嘅場景係點樣嘅？呢個場景帶出咗個咩嘅道理，帶出咗作者嘅咩想法。咁樣嘅話，會成個脈絡會清楚啲，你個句子都會冇咁混亂，得唔得啊？O 唔 OK？同學仔 good 啊！唔好遇到呢啲問題，唔好嗌做唔到啦，唔好嗌做唔到啦，唔好嗌陳志做唔到啊，林 Sir 我做唔到啊，千祈唔好放棄先。你以後遇到呢啲描寫文嘅長答題咧，你只要記住數對象、捉特徵、有口訣咧，你有感悟咧，你起碼你係寫到啲嘢落嚟先，捉到兩三分先，攞到兩三分先。如果你學校唔係咁嚴嘅，你學校唔會扣你錯字分同埋文句分，得唔得啊？有啲學校會扣你錯字分同文句分嘅，咁嗰啲就大家寫字嘅時候都要小心啲啦。我抄字都抄得小心啲啦。OK 嘛？咁 OK 嘅話，有冇同學未食飯呀？未食飯係嘛？未食飯做咩啊？唔想食飯，想睇林 Sir 再表演完先食飯。食個飯夠鐘上堂係嘛？咁啊，林 Sir 變身啦，使唔使睇林 Sir 變身啊？林 Sir 話林 Sir 係超級殺人嚟嘅喎，咁林 Sir 變身啦，見冇見過林 Sir 變身啊？同你講啊，邊個唔認真聽書咧？之後咧，林 Sir 變身嚟捉你噶啦。好，咁啊，翻去記住做翻功課啊！記住做翻功課。咁咧，你遇到啲咩唔明嘅，你再去WhatsApp 問林 Sir 啦，或者係之後落堂都可以問林 Sir 嘅，OK 嘛？咁啊冇問題嘅話，我哋今堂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啊未食飯嘅，快啲食飯啦。咁
跟住可能有啲同學 last day 噶啦，已經暑假噶啦。咁你暑假除咗開心去玩，都要做準備，OK 嗎？好，各位同學再見，再見，拜拜。好。平時學校啲中文功課係嘛？平時學校啲中文功課咧，你真係遇到啲好難嘅，你可以揾林 Sir 嘅，OK 嘛？冇問題嘅。好，各位同學再見，拜拜，拜拜。食飯啦，未食飯快啲食飯啦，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